最近我就學人哋將隻 DJI Neo 嘅槳咧改咗做一啲正式係穿越機用嘅槳，仲要係5葉槳嚟㗎添。我揀改5葉槳咧，因為睇過呢條片啊，發覺5葉槳啲聲係唔同啲嘅。Neo 嘅原裝3葉槳其實就同我哋用開嘅穿越機2寸槳係一模一樣 size， 顏色都多啲選擇，唔會淨係得黑色咁單調，而且仲有3葉啦、4葉同埋5葉槳可以選擇，價錢仲經濟過原裝槳好多啊！16蚊一包有8隻咁多，即係2機份。就係呢款 Dutch-TED 51mm 嘅管道式穿越機槳葉，呢包槳係以前呢條片裏邊嗰部穿越機用剩嘅槳。部機而家就4隻槳改好晒，但係陣間呢，我會示範一下點樣整一隻俾大家睇。咁啊，而家睇下原裝槳係幾重先，因為就咁驟眼望落去呢，原裝槳3葉槳應該會輕啲。好啦，4隻一齊稱，咁啊重3克啊，4隻係3克原裝槳，跟住再磅一磅粉紅色呢一個5葉槳，睇下又有幾重。4隻加埋4克，咁啊重咗1克，都唔係好重啫。區嗰1克呢，問題不大嘅，因為我已經拆咗網嘛。我哋睇下塊網幾重，一對咁嘅保護網重5克，部機呢，全原裝係135克，咁我而家改咗5葉槳，重咗1克，減翻5克，即係都比原裝輕咗4克，即係131克啦。咁呢，磅完重，我哋就開始開工改裝噶咯。需要啲咩工具呢？首先，原裝嘅一支拆槳螺絲嘅螺絲批，裝拆槳螺絲咧，用翻原裝呢支都叫幾好噶啦，唔會扭頭螺絲。仲要攞工具嚟鋥大穿越機槳嗰2個螺絲窿去到2.5mm大。我自己冇一啲好微型嘅電鑽工具啊，所以我揾呢啲咁嘅6角匙嚟到鋥，啱啱就係2.5mm。如果用一啲好微型嘅電鑽啊，攞嚟做手工嗰啲電鑽呢，一定適合過我求其攞呢啲咁嘅6角匙嚟到鋥窿。一字批呢就唔好用啦，因為一字批虛位太多，鋥出嚟個窿呢有機會歪，咁啊唔係咁啱用嘅。好，睇完我用啲咩工具嚟改裝呢，而家真係正式開始開工嚟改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將隻原裝槳裝咗上去，咁而家示範拆槳俾大家睇啦。螺絲就拆咗出嚟啦，俾大家睇下佢個形狀係點樣。要留意口螺絲淨係底部開咗牙嘅啫，就唔同一般傳統用開嘅穿越機槳，全條螺絲都開咗牙，所以我哋開窿嗰陣呢，都唔可以成個鋥穿佢。鋥幾多呢？我自己都犧牲咗2隻槳，我先成功度到嗰個位。咁而家鋥一次俾大家睇下。依家2個窿都開到適當嘅深度啦，要清理下裏邊啲碎，然後攞口螺絲塞入去試一試個窿究竟夠唔夠深。塞咗入去之後，見到淨係露咗啲牙出嚟呢，咁就啱啦，就係得咁少㗎咋。我哋攞隻原裝槳嚟比較下，嗱，見到嗰個突出嚟嘅牙呢，其實都係好少嘅啫，咁就即係啱裝㗎啦。我都鋥咗咁多隻，手指都開始痛啊！好啦，咁而家裝呢隻粉紅色啱啱鋥好嘅槳上去，咁就對翻隻摩打上邊嗰2個好微細嘅螺絲窿，然後就用支原裝螺絲批扭翻口螺絲，扭實佢。好，上埋另外一粒，唔需要上太緊㗎，太緊我驚扭塌牙添。好啦，咁樣就改裝好咯。檢查下4隻槳係咪都完全貼合咁裝喺摩打上邊。如果一切正常嘅話，我哋可以出去試機啊。好，咁4隻槳改好咗之後呢，而家就拎出去戶外試一試佢個續航能力啦。我就會懸停喺半空啦，跟住直到佢低電降落嘅。嗱，我而家用緊呢個袋呢係 Mini Free Pro 嘅袋嚟嘅，咁啊一次過可以裝埋遙控器、飛機同埋充電管家。都幾好噶，好平噶咋呢個袋，其實喺淘寶嗰度呢，60蚊過到噶咋，唔使四圍去撲啊，用啲咩袋裝啦。OK， 咁而家攞出嚟先。好，咁啊開埋個 DJI Fly， 咁啊陣間呢就睇翻佢降落嗰個時間啊 ，total 係用咗幾多分鐘去懸停嘅。開機先。
起槳啦，咦？可以俾大家聽下起槳嗰陣個聲有冇靜到？起飛。好，咁起飛咯喎！哇！我覺得靜咗好多喎，啲聲唔係講笑啊！可能你哋大家喺我收音咪度聽唔出啊！我而家又覺得佢好靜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等佢一路懸停到佢0%就會自動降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終於都冇電啦，自動降落啦。降落。最後嘅懸停時間係14分55秒。嗱，摩打就冇話好熱啫喎，都係正常溫度啫喎。咁可以攞出去試下真實飛行啊，飛遠少少，試下佢嗰個穩定度啊。咁啊，今日都幾大風，所以係咁以飛近近地啦。咁啊，唔好扯到咁盡。好啦，起飛。開始啦！頭先淨係收聲同埋起飛呢，已經用咗5% 電啦。飛唔係好遠，已經彈咗飛機遭遇強風嘅警告出嚟。今日似乎都幾大風下。好彩我而家呢就係向住東北方飛，因為今日吹東北風啊，所以我而家逆風就去。陣間翻嚟呢順風翻，咁就會飛得慳電好多嘅。而家我用緊 MO 普通檔推進個油門嚟飛，但係嗰個速度呢，係介乎喺10同埋15之間跳下跳下，即係佢仲有好強烈嘅陣風嚟到吹埋嚟機頭，飛機遭遇到強風受到風阻，咁個速度唔上好正常。咁我而家轉翻運動檔 S Mode， 但係暫時都唔好推進油門住，唔使一下就踩到地板油咁樣，就好似揸住架車上斜路咁樣，用線性去加大個油門角度，咁樣呢就會慳電啲嘅。嗱，見到啦個速度，我而家就慢慢加上去嘅，開始挨住20噶啦。但係忽然間又遭遇強風喎，可能呢個位當風啊，所以呢，就算係 S Mode 都好難上到去25。好啦，轉眼間呢已經飛到出去海中心，距離已經超過咗1公里噶啦。我已經係將個油門推進啦，但係都係挨住喺20公里左右嘅速度嘅啫。呢個情況可能係關用咗5葉槳嘅事，令到部飛機穩定得嚟，但係欠缺咗加速力。好，影完張相之後呢，話咁快又1.2公里啦，電量仲未用夠一半嘅，所以繼續飛落去都仲唔得。忽然間又出呢個飛機遭遇強風嘅警告。嗱，喺強風嘅環境之下飛咗一段距離啦，我覺得呢部機嗰個唔穩定嘅程度呢，就同當年嘅 Mavic Mini 係差唔多。你會覺得佢喺個惡劣環境之下呢，喺度掙扎緊咁樣一路向前飛，就係有呢種咁嘅感覺呢，先至好玩，先至夠刺激。而家新出嗰啲航拍機，無論圖傳同埋抗風能力都係非常之穩定，飛得遠已經係冇挑戰性、冇難度，係人敢推個油門一路向前飛都一定係飛得到嘅。我覺得如果唔係咁大風嘅話，要用 Sport Mode 推進佢都仲要頂風嘅話，應該飛去對面嗰座山呢，應該難度唔係太高嘅啫。不過而家呢，已經用咗56% 電啦喎，應該飛多100厘米呢，就要低電返航。嗱，見到個速度啦，我推進都係得14-15公里到嘅啫，仲出埋呢個強風警告添。跟住睇埋個電量，而家得返52% 電嘅啫。咁啊，就快出呢個低電返航警告噶啦。
都已經1.6公里來回，即係有3.2公里啦。咁等佢自動返航。飛機電量低，好啦，佢出咗呢個電量低嘅警告啊！咁倒數10秒，佢就會自動返航同埋降落噶啦。返航。依家系統啟動咗自動返航嘅話，就會有一條 AR 嘅返航路線，一路向住 Home Point 嗰邊指過去嘅。其實呢條虛擬路線好有用嘅，就係俾我哋睇翻，如果飛機跟住呢條路線，途中有啲乜嘢高嘅障礙物，你可以即時 cancel 翻個自動返航，自己轉為手動避開佢。想即時取消佢自動返航有2個方法。第一呢，就係見到而家畫面左手邊有個紅色交叉，一篤佢呢就會取消翻自動返航，飛機就會原停。第二個方法就係遙控器上邊嗰粒實體掣 H 兩動嗰粒掣，喺飛機自動返航途中短撳一下呢就會取消自動返航，長撳佢就會啟動智能自動返航。咁睇翻依家飛機仲有43% 電。距離起飛點嘅位置呢，得返1.3公里，因為返航係順風飛啊，所以佢個速度都 keep 住25公里嘅。DJI 嘅智能自動返航技術呢，嚟到呢一代已經相當成熟，已經計算晒所有嘅飛行數據，得出一個結果就係令到你安全降落。好啦，遙控器都出咗呢個警告咯。好，返到嚟 Home Point 啦，亦都。咁啊，開始下降個高度呢，就翻嚟校翻個 M mode， 就慢啲，又易操控啲。好啦，通常翻到嚟呢，機頭向翻出邊，咁樣就唔會呢反咗方向，變咗反手啦。OK， 降落啦。咁今集呢，就改獎嘅示範呢到此為止啦。下一集我或者會改下摩打，咁啊試下穿越機嗰個穩定度會唔會有所提升啊？咁啊中意條片呢，即刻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啦，留意下集啦。咁啊今集再見啦，拜拜。